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老鄧啊。今日咧我就受邀嚟到某間中學度表演咯。咁呢個係一個週會嘅活動嚟嘅，啲同學仔都唔知我會喺度喎。我陣間就會表演一系列好出名嘅歌啦。咁就睇佢哋中唔中意啦。Let's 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嘅彈琴 YouTuber 叫 O10 老鄧啊。好啦，咁可能大家都未認識我啦，不如彈首歌俾大家聽先啦。好，大家都好似識呢首啊。有冇睇過今季嘅新番啊？周造啊！咁我覺得呢套咧就好好睇啦，啲歌好好聽啦，所以就想表演俾大家睇下。
最後一首歌俾大家聽啦。咁我哋嘅週會咧，去到呢度咧就會完結㗎啦。咁我哋俾一次掌聲佢哋好嘛？咁就係佢哋嘅人咧，用我哋嘅演出啦。中唔中意啱先彈嘅歌啊？非常中意。其實都識嘅呢啲歌。識。哦。我覺得 Eva 最好聽。係，多謝中意。你哋覺得呢種嘅講座同平時嗰啲有啲咩分別啊？我覺得至少下面唔會有人瞓覺。呢個係一次冇瞓覺就。平時有人瞓覺㗎。係。我記得你平時可能會俾我哋點歌。啊，你哋可以嗌㗎嘛啱先，我等緊你哋嗌 encore 嘅。其實我想㗎，但係唔係啫。我驚俾老師鬧。哇！你哋好開嘅。係啊，我哋上次咧一嗌咧就即刻俾佢哋叫我哋一齊因為今次唔同㗎，今次係我特別啲㗎嘛。其實我本身係諗住嗌㗎啦，點知咧你彈到最尾嗰頭嗰陣時，我諗住嗌 encore 嗰陣時咧，就出咗嚟啦，之後就話到咩就係完啦，咁樣結束啦，咁樣咁我就唔係啊，我平時睇片啊，我見到你會問使唔使點歌之類啊嘛。哦，即係我冇講。你要主動問先，我哋。我驚阻住你放學啊。係啊。我唔會啊。你要明白我哋週會次次都係遲放，然之後我見到你突然之間咁準時咧，我好驚啊！其實我想聽耐啲啊。偏邊個就咁準時？係啊，偏偏你準時。哎呀！你哋覺得今日同平時嗰啲週會有咩分別啊？超級好玩，落動咗，至少冇咁悶。係啊，今日見到明星，太好聽啦！係啊，我都見冇人瞓着覺喎。100萬我哋呢班都好專心喺度聽。咁而家彈完啦，我就訪問咗啲同學仔啦，佢哋話呢個週會咧係史上最好嘅週會喎，咁我就好開心啦，聽到，希望佢哋都中意我彈嘅歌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CLS 同埋訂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睇下下次有邊間學校嘅同學仔想見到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